唔少嘛。我佛山係2、4、8、10，我呢度都係5個，7號都係，7號都係，7號都係。細咗兩個人大聲嗌，真係。佢話佢係叻嗰樣嘢咧。你真係，搞啊兩個我咧。呢嘢佢唔係咩啊？波幾個嚟㗎？哇！靚喎呢頭。哎呀，係咯，點解修補嘅真係？哇！人哋康川實盡快俾個波向前啦！一哥，喂！唉，篤又唔係篤。而家基本上禮拜日鋪運球都得。禮拜日都要。禮拜日就每日。我今日翻去睇曼聯，我而家阿仙奴我都唔睇啊，要睇曼聯啊，係咪啊？講下講喎，好似第10咁樣做啊，阿仙奴都唔睇啊，好啦，走開啊！靚晒！哎呀，俾穿就靚。散開啦！比較啲片咧，好似冇人嘅。地波嘛，高波。喂，你都唔聽我講，我放呢度俾你啊！呢個。
哇，好跣個地下。係好線啊，梗係啦。要逼啦，要開逼啦，要逼啦！你對住你就逼過啦。係啊，我呢個，哎呀！哇，咁樣穿。俾佢幾蛋就話。走前啦，走咗先啊你要。好波。好波。哎呀！迪高尼，喂，你都迪高尼有重新啦，知唔知幾犀利啊？即係轉下邊塊又幸福，佢有迪高尼啊嘛。迪高尼已經重新啦，可能都你真係之前係咪？以前我賺唔到水工啊，人哋一迪高尼。哦。哎呀！佢啲下三路係弱啲，頭先有一球又係喺面前彈地就碌咗落去。佢啱啱好似話啱啱開始踢冇耐嘅啫。咁你識唔識跟好多年前嗰啲有喺度標緊㗎嘛？嗰啲西龍嗰啲西魚㗎嘛？快啊！7號好快。係啊，飽。呢個7號係快嘅，田徑隊嘅應該係。睇隻腳。係啊。電套咁樣啊成隻。轉身就跑嘅，應該係轉身。佢有隻慢啲嘛，係轉身。快啦！成集講得係啲人，佢啲先開嘅波啊！開個領角球啊！中個角球而家佢嗰個角球。射3球差唔多呢球。哎呀！有冇？靚啊！哎呀，爭啲。講得好好啊，主席。感覺嘅喎。咁樣焚黑嗰個有火嘛，俾胡椒好邪咁樣。哇！射又射得靚，冇咁靚。哇！你攞曬。但係我哋射得冇放咗。喂！先打堆。係，係嗰啲段速好勁。哇！哇咁靚啊！哇！哎呀，你嘅左腳真係〜快闊啲！我仲有，哎呀！哇，係啊！快闊！唉，靚啊！哇 ！keep 頭 keep 頭 keep 頭！龍門啦！好嘢！左！係。真係吹佢唔正喎！哇哇哇！出嚟攞波！攞波！贏啊！喂！
走啊！嚟啊！哎呀，攞唔到。你都轉唔到。你個花菜咁啊！哇！最上！啱埋呢度。阿天龍，唔好講呢啲啊！係將自己入咗波啦。好，中國出嚟，小中出嚟，成仔出嚟，成仔出嚟，叫我啲波出嚟。係喎，出嚟啦，快啲啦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快啲！快啲！阿天龍同阿幾時打戰機？阿邊個你上台中啦？開得。防守咯。保護個波。哦。喂，好攞，幫佢。你係過嚟你解釋啦，未夠。咁樣都俾人過咗。係咯。哦。喂，我出腳啊！阿依呢啲你要即刻埋過去啊！呢個手勢氣大。好。哇！食過啦，轉身。佢。哎呀！睇㗎！哎呀！哦！繼續頂進。好波！好波啊！呢個好波啊！呢個13號。追翻一個，哎！
最後啦，最後啦，3分鐘，繼續。冇晒。幾時啦？幾時啦？邊落去？邊人啊？警官留低。我唔知光明嘅成績喎。邊個遲啲？我嘅英來喎，英來上嚟但我知道佢哋。我知道佢哋而家就哎呀！考到邊啊？係啦，係啊，唔會暑期班嘅。佢哋係抵啊 ！U10啲衫着到 U12都仲啱着。成集啲腳有冇咁大啊？而家自己隻腳突然間砰砰聲喎。係咩？幾多碼佢而家着？5至5喎，5啦，其實應該着即係叫5碼啫，26到啦，想要。你如果 S 就應該睇下 S 係20。佢尾碼就36.5咯，好似你即係36定36.5。即係大佢半碼。我就公民球呢度打。平衡啊！高張乜嘢？開始嗰度就係買5號啦，要。你跑咗，成日跑完打個23都就咁多嚟嘅。得唔得？唔得。打大先。得。嗰時，冇咯喎！喂，點解有啲人？